拿对手呢？不打。那就去那边，去那边中间坐。
눈이 쨍한
有点客人。
哇！你跟那个谁那个。大佬嚟啊！大佬嚟啊！裝你一拳就但嗰個係咪走步嚟嘅咧？屌，話咁多分俾佢。夾佢！咩話？哎呀，幾多錢啊？哇，俾咗手。哇，好撚嚟啊！呢個真係。最後咧。
杜基。个小快灵就跑发回来了。到底给了多少？太利用。愛馬㗎。
我同你講樣嘢。好啦，哎呀，哦！我哋波 TV。这怎么？各位使用场地的人士，本节自由时段还有5分钟。我同學呢度唔可以瞓覺。还有我们这里防守不太收底啊！加油啊！睇多第一家豪，我睇好多人對住啦已經。哎仲有幾秒啊？仲有幾秒啊？冇位咧，仲有6分鐘。冇時間。我呢個靚黑哨。
哇你！唔得，我真坐隔離啊！你咩事啊？咩事？誒！唔得㗎嘛！16分。好啊！呢個波嚟喎，呢個。唔係學界唔俾咁啊！我真係唔學界，學界冇得嘅。即係佢空中接球落地。好啦。收不啦？喂，唔上嚟熱身啦喂！熱身唔上嚟，上場啦！好啊！對。好啊！冇呢話上嚟冇呢，我知啊，冇呢上嚟。我知道。受傷了嗎？撞到了。有點。一段他一個。快啲！好啦。2分鐘有啲難度啊！唔係 T-Mac 慘10，梁子雄一死死都冇人手上打打下。而家係啲拍 MV 嘅嘢。識啦啊！成班演員。喂，成班演員嚟喎。哇！諗唔透我。咩？啊！做奧利而已，進不去。嗱，你再望下呢度邊個行？哇！
我真係有機啊！真係有機啦，而家真係有機啦。1分鐘啫喎。1分鐘咩啊？10分啊！对面成功率高。冇啊！呢球唔入啊！咩話？喂！